Hello， 大家好，阿 Ken 就嚟啦。今日就同大家去到咩酒店呢？你覺得呢？任何一個華發珠海灣嘅地方呢，都係好舒服、好靚。成個屋苑嘅每一個小設計嘅地方，以至到喺度大設計，甚至乎上到樓裏邊嘅內部layout，再加埋每一個露台放運向邊，再加埋你個停機坪放喺邊呢，全部好細緻。佢係我經歷咗23年我嘅房地產人生裏邊見過去到最貼心、最細緻嘅一個樓盤之一。咁啊，亦都配合埋呢個科技加好房子啦。咁到底好房子佢有幾好呢？係咪？咁而今集嘅話又都輕輕講解下啦。就成個高新區嘅話呢，我哋呢個華發咧嘅珠海灣咧係響翻成個高新區嘅核心位置嘅。高新區有幾咁犀利嘅話咧，歡迎嘅話咧嚟到現場同大家去。政府去到提供嘅一個高新區展廳，去到同大家去到慢慢了解翻成到底咩叫高新區啊？咩高咩新啊？點樣高法？點樣新法啊？係咪？佢係排第幾嘅咧？係啦 ，GDP 又係點咧？有啲咩房嘅即係各樣嘢嘅政策啦，或者我哋依家位置處於邊度咧？咁啊，好簡單地話翻俾你聽，係成個高新區中心位置，亦都係未來嘅科技區域。咁啊，而呢一個樓盤最主要都係打響一個旗號嘅就係未來住宅，未來嘅一個感受。咁到底點未來法嘅話咧？咁其實啦，呢幾集都已經分享咗唔少俾到大家噶啦。咁如果假設大家有興趣嚟嘅話，畢竟要嚟到呢度先至感受嘅，好過咧隔住個屏幕，即係冇辦法。今時今日 YouTube 站又好 Facebook 又好，暫時只能夠係 2D 俾到大家感受。你 feel 唔到底有幾咁強烈嘅科技感同埋佢各方面嘅一啲細緻嘅設計。快啲嚟到現場，阿 Ken 揾專車帶嚟現場睇。咁今日又睇啲咩職嘅話咧？你估下？咁穿過大堂啦，呢一段6米幾高嘅門啦，跟住之後咧嘅一個大堂啦，氣派真係十足。地磚呢一度咧，好擁有一種復古，再加埋一啲奢華嘅感覺，再配合埋牆身，係啦。佢 pattern 嘅話，其實咧響翻兩邊嘅一啲 lift 咧。佢亦都做咗同一個 pattern， 我覺得好靚咁而石材佢亦都唔吝嗇啦，係咪？大家知道灣世1號嘅石材都非常之多，非常之靚，但係依家呢一度咧係再升級咗。我自己個人就都好中意，大家見得到，好靚啊！真係嗰啲花紋咧係好比較上特別嘅一啲設計嚟嘅。咁啊 lift 又點樣咧？大家其實入到嚟感受得到嘅。真係又係好 grand 嘅呢一度，咁啊再者嘅話咧，大家記得到咧呢個 mon 啊，其實我諗香港都可能都比較少有樓用到咁大 mon 嘅 lift 啦，係啦，咁亦都係高速 lift 嚟嘅，咁啊31層高嘅啫，咁啊唔會好耐。嗱，每一層嘅大堂咧，亦都係做得好好嘅，互不干擾嘅情況底下嘅話咧，就變相有一個咧雖然你係4個單位，係啊，唔係話獨梯獨戶嗰啲，但係基本上你嗰戶出面嘅一啲空間嘅話咧，基本上咧你係自己咁樣嘅形式㗎啦。咁而呢個空間位置絕對可以做翻啲 storage 啊，冇問題啦。子母門嘅 design 嘅話咧，就即係有一個大宅嘅感覺啦。咁同埋嘅話咧，依家呢個積咧係125平方嘅單位，咁入到嚟嘅話咧，首先咧有一個玄關嘅位置啦，咁一排嘅玄關櫃啦，再加埋依家大家睇得到呢一個好靚仔嘅鞋帽掛間啊，或者好似運咗我落去得唔得啊？可以嘅，呢邊其實絕對唔細，即係擺好多嘢呢一度咧。平時你見到同唔想見嘅嘢咧，都可以喺呢度操作。仲有窗嘅，落地冇落地 ，OK， 落一半 ，OK， 落一半地，落到窗台嘅窗。咁啊，客廁嘅話咧，第一個呢個空間嘅話已經非常之大啦，比起咧之前睇過嘅一啲單位咧為之升級咗嘅。咁啊。呢個亦都有個窗台位置啦 ，shower 啊呢啲完全唔需要點擔心啦。雖然呢個都未係交標，因為佢正式公布嘅交標係未有嘅。OK， 咁伸延翻入嚟啦，亦都係一個大橫廳 design 嘅一個即咁其實有少少似灣世1號嗰個128平方，咁呢一度再細翻3個平方啦。OK， 咁而呢一度亦都會有 sliding door 啦。咁啊，亦都廚房完全唔需要擔心噶啦。其實亦都好似灣世1號，但係依家呢隻積咧，呢個得一棟嘅125平方，大家留意啦。哇！呢個廚房我覺得係最靚 view 嘅其中一個位置。OK， 大家 mark 低佢。如果假設想知道
啲景觀邊一個好啲嘅話咧，歡迎致電阿 Ken， 又或者阿 Ken 帶你嚟到現場，由你香港出發，慢慢感受，慢慢逐 part 去到研究揾飛機飛俾你睇。暫時因為唔係好似準現樓可以上去睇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嘅話咧會好仔細地話翻俾大家聽，邊一棟咩單位係咩景觀咁嘅情況。3排嘅 U 型櫥櫃，佢裏邊嘅 storage 可以有幾多咧？幾咁恐怖咧？再加埋2排嘅吊櫃做咗喺度噶啦，交到標準，我相信佢都唔會吝嗇噶啦。啲零冷水啊，咩史密斯嗰啲牌子嘅話咧，早喺灣仔1號已經出現晒，我相信呢一度咧係 copy 過嚟嘅啫。咁而咧最特別嘅係當然啦，穿過呢一個咁靚仔嘅客飯廳，出面嗰個無人機停機坪啊！係嘛？呢個停機坪嘅話咧，咁大家咧唔好俾線上面或者一啲好簡單嘅同佢講話，係大露台就得㗎啦，係咪先？呢樣嘢有咩咁特別咧？首先架無人機嘅話咧，係冇攝像頭嘅情況底下，無論你個露台有幾大都好，可唔可以隨便 landing 得到落去你個單位度 ？OK， 呢個係一種科技嘅技術而融入個生活裏邊，融入你間屋裏邊，唔係話你屋企有個1000尺花園、1000尺大平台就可以操作得到。咁當然啦，我話要揾人手去到操作，跟住之後揾架機有埋攝像頭嘅，飛過嚟俾你得唔得咧？低空經濟發展起身出嚟嘅話，唔排除會有呢啲咁嘅服務，但係呢啲比較上咧都唔係話好科技化。真正嘅科技化就係呢一度啦，佢配送過嚟嘅時候咧係完全嗰部機係冇攝像頭嘅情況底下，亦都呢個露台做好晒嘅定位㗎啦。佢 landing 嘅時候咧係唔會錯，係啦，基本上咧就響翻中間呢個位置去到投放翻佢俾你嘅快遞。咁而誤差咧係以厘米嚟到分別嘅，咁大個露台都唔點特別同大家講佢嘅可用之處，邊一度擺啲乜嘢㗎啦。咁亦都當然啦，每一戶嘅話咧，大家會擔心，喂，咁啊會成日睇得到大家啦。佢由於錯層嘅 design，所以變相個一邊露台咧係向住呢一邊，而另一邊露台咧就向住另一個方向嘅。係啦，咁所以變相咧唔同層數嘅積咧係會有分別嘅。咁詳細嘅話又可以睇一睇咧，我會有一集專門講每一隻積嘅分別狀況，係啦，單數同雙數係啦，個露台會放喺邊咧，我會同大家慢慢喺度分析翻嘅。呢個珠海灣嘅話啦，係一個非常矚目嘅一個樓盤，所以嘅話咧，阿 Ken 咧會用好多心機同大家慢慢喺度睇真啲、睇多啲、睇清啲，係啦。咁由於個地理位置亦都好好啦，咁詳細想知得到啲咩嘅話咧，唔歡迎去到 call 翻我啦。OK， 經過呢個9平方唔使錢，唔計入去呢個建築條例裏邊嘅送俾你嘅入去翻嚟呢間房間啦。咁首先衣櫃做咗得到啦，3邊落床嘅床，你話升級為米8床嘅話咧，定製絕對冇問題，做得到㗎。OK， 穿翻出嚟嘅話啦，另外對面亦都有一間房嘅。咁而呢間房嘅話咧，就係做咗咧一個訂製櫃嘅 design 啦。咁利用翻個窗台位，跟住可以成功做得到米半床啦。床頭亦都係有櫃，咁而好大張書台，咁其實再加強啲咧都冇問題嘅。仲有一間房冇同大家介紹到嘅，咁就係咧呢個廚房隔離嘅呢間房啦。咁其實呢棟牆咧亦都係拆得嘅。咁如果話我3房夠咯，我想一個超級大，好似灣仔1號140幾方嗰一隻即嗰個超大廚房，一個大 island table嘅感覺喎。呢間房拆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延伸變你嘅一個超級大嘅一啲咩肥媽飲食節目嗰啲廚房嘅夢啦，咁就可以放喺度啦。咁當然裝修就唔會好似香港咁貴啦。咁而至於如果假設正常你話做房間嘅話咧，當然冇問題啦，床啦，跟住櫃啦，再加埋書台嘅話咧，完全做得到俾大家啦。咁最後當然係主人房係咪？嗱，125平方嘅主人套房可以做成點咧？洗手間嘅話咧，基本上同客廁差唔多。咁交標咧，暫時未知。咁但係出翻嚟呢度嘅話咧，一排嘅櫃位做咗喺度啦。灣仔1號同佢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其實嗰個主人房大家差唔多大，但係灣仔1號咧，佢就要利用好多咧呢個窗台位嚟到提高翻呢一個嘅實用面積，因為佢唔係最新嘅一個報建可以過100%嘅一個住宅，亦都當然未踏入去到第4代住宅啦。OK， 咁所以變相嘅話，佢要利用好多窗台嘅贈送嚟到咧
變成衣櫃。咁而呢度最大嘅分別就係咧，呢啲下邊真係衣櫃嚟嘅，佢唔係一個窗台嚟嘅。咁而當然你下邊一排過冇咗嘅，如果變咗個窗台嘅話，當然會變成點啊？儲物空間就自然細咗啦，係咪？仲亦都有條柱喺度嘅。OK， 咁所以嘅話咧，你絕對係需要再做多一排 U 型嘅櫃喺度啦。咁但係呢一度就算如果你依家1、2、3、4、5個門嘅大櫃做咗喺度啦，跟住側跟個空間好闊落啦，係咪？1.8米床仲有好大嘅床尾空間啊，各方面嘅話咧都齊晒㗎啦。咁轉角窗咧亦都增加翻成間屋嗰個採光度啦。咁電視背景牆嘅話咧，佢每一隻積會有少少分別嘅。咁呢一個咧係唔係嘅話未知。咁詳細嘅話可以 call 翻阿 Ken 去到帶你睇翻嗰個現場嘅交樓標準。咁呢個樓盤嘅話咧，一路都吹緊話幾多錢嘅啦，但係暫時未有一個正式嘅公佈嘅價錢。咁不斷都講緊係3萬蚊一方到。我 Ken 咧就會覺得大概咧應該2字咧可以操作得到啦。唔知價錢咧乘翻呢個單位咧，大家可以參考翻出嚟。咁當然視乎翻高低層數啊，咁到時方向啊，唔同嘅樓層啊，又或者可能邊一啲積會特別啲啊，因為佢嗰個真係會有分別嘅。咁到底點嘅分別嘅話咧，咁就真係好好地去到參考翻裏邊嘅啲細緻嘅情況啦。咁 OK， 如果假設你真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喂，中國係啦，係全世界起第一個有無人機停機坪嘅住宅出嚟喎，係咪？梗係過嚟唔睇都買下。sorry， 唔係唔買都嚟睇下啦喂。